咁相信大家睇過之前啲片咧，就知道咧，即係同大家試過一個露營車啦。咁大家都話：喂，好得意喎，可以電動喎，可以自己行啦，又可以 remote 啦。咁其實都幾得意嘅。咁都好多人都即係話：喂，攞嚟開工啦，又或者攞嚟即係去即係露營啊，成日都有機會啱用。咁啊當然啦，即係呢條片如果大家未睇咧，可以去翻睇嘅。咁但係今日佢哋就出咗第二代嘅車。咁其實咧都好明白，大家就話成日都話譬如可能攞器材啦，咁你當然你可以行好遠嘅地方，好空曠，尤其是喺國外啦，又或者你大家可能去西九啦，比較遠啲嘅話咧，即係有好多攞器材又好，露營好，又話要紮營路，又餐車又燈，跟住好多唔同嘅即係器材啦，又燈啦，又腳架啦，跟住可能你露營又有台啦咁樣，你全部都要搬咁。以前咧就可能用啲手動嘅拉車好多嘅，咁但係咧其實即係最近大家都知道，即係頭先講過啦，即係有電動啊嘛。咁而家電動就有個好處就係咧，就俾大家咧即係減輕嗰個搬器材或者移動器材嗰個負擔。咁同大家講一講 spec 先啦。本身呢部車咧重量18 kg， 容量150 lit 啊。動態嘅時候可以負重80 kg 啦，靜態嘅時候150 kg 嘅。咁速度可以有4段可以揀啦，由0.5到2米per second 嘅。咁佢摩打就有500火嘅功率啦，防水等級 IPX6 啊。咁另外咧有放開手嘅手柄即停剎車啦，支援斜坡嘅停穩啦，自動偵測斜坡嘅調整動力啦，再生剎車啦，同埋咧手柄設計咧係改咗成模組化啦，同埋可以換嘅手柄啦，咁唔同款式亦都可以用遙控都得嘅。咁另外充完一次電咧，一粒電可以行12公里嘅。咁呢次咧就係佢即係叫做新一代嘅Lightfire 嘅 H1 啦。咁呢今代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呢架車咧究竟改咗啲乜嘢啦。究竟佢唔係話即係其實都唔係純粹講 spec 啦，即係話佢個馬力有幾重啊，嘅有幾勁啊，都唔係呢個方向。因為大家都好多時都係我都係攞下嘢嘅啫。咁都係即係想大家更加清楚佢係真係即係唔係淨係得架露營車行出嚟咁樣話俾你聽電動咁樣咯。咁同埋佢就起碼即係佢有個運算同容易控制。容易收納咗，咁亦都係貼近翻我哋日常會用嘅情況。3 2 1 3，有料喎，有料喎，有料到喎3，有啊，嗱我冇用力夠都。嗱用一樣二就咧，慢慢啦，即係我自己都要慢慢行，因為但我冇用力嘅，完全一啲力都冇得用過。好，我上嚟呢度先。咁我覺得今代咧最大嘅改進重點之一就係大家即係好印象就係啦，有個 remote 啦，好似遙控車咧，架車有電咁就可以行啦，咁啊用 remote 行得啦。咁但係今次 H1 咧就將個重點擺翻喺咧，你可以喺自己個手柄度控制翻。咁呢樣嘢咧令到自己更加去自然啦，或者直觀咁樣咧去控制佢行同停啦。咁呢個就比較會比 remote 咧有個唔同嘅好處嘅。咁但係如果即係雖然即係好簡單啦嚇，我用手動都一樣嘅，咁但係如果你要行一斜路啦，攞好多好重嘅嘢啦，咁其實長時間嘅話咧，係的而且確好辛苦嘅。咁頭先咧，即係試完斜路咧，就發覺真係完全唔使用力嘅。咁但係咧，我諗真正嘅大路咧，應該係呢個好出名嘅斜路。咁今日同大家試下。就係佢嘅極限，因為其實即係佢廠方講啦，因為個即係車道咧得20度啦，咁其實就呢個一定係超過啦，咁就大家可以睇下部車究竟喺咁極限情況之下咧個表現係點樣。我都係試翻入先，過咗呢度先，越野啊，跟住應該係要再俾力啦，2。跟住3，而家係3。哇！我人行都覺得有啲困難啊。係完全得嘅，完全 OK 嘅。係我人唔得啫，我人比較。
佢係唔需要用力嘅，即係淨係靠嗰個3個動力，第3檔啊。車我都相信車係冇理由唔得嘅，係我唔得嘅，真係老啦。搞掂，成功。不過我覺得咧，即係始終都要睇一啲嘅實際嘅表現啦。即係我當然就嚟到呢度戶外同大家試咧，都係幫大家睇下，喂，究竟喺草地上行唔行到啊？喺一啲即係戶外嘅路上面會唔會行唔行到啊？會唔會棘住啊？咁當然啦，即係有啲重量之後，可能有機會佢對於嗰個喺啲棘住嘅石頭啊，可能會有啲棘啦。咁但係問題咁都冇辦法咁樣，真係會棘噶嘛。咁另外就係轉彎啦，同埋去停車咧。咁大家我如果啱啱試嘅話咧，其實我覺得都算幾好嘅，咁所以就係當然啦，即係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去用嘅時候，大家要先要去一啲冇乜人嘅地方，先要理解咗個操控先啦，呢個係好緊要嘅。咁個撥輪咧，除咗可以校速度之外咧，另外一個撥桿咧，個撥掣咧就可以令到佢咧變成定速巡航嘅，咁就可以固定一個速度同你一齊行啦。咁亦都係咧，電池咧用一粒 A24嘅電池啦，咁佢咧可以用一隻高速嘅Type C 充電啦，亦都係咧可以令到大家可以有緊急時候啦，都可以出翻 Type C 啦或者 Type A 嘅輸出電壓嘅，咁變咗咧大家咧去到緊急使用嘅時候咧，亦都係可以用翻粒電池做尿袋啦。咁嗰個最緊要咧就係其中一樣嘢，就係嗰個 Smart Handle 啊嘛。咁本身咧就係佢今代一個好核心嘅配件嚟嘅。咁就係咧佢本身就嗰個手柄咧就可以控制到個車啦，亦都佢個電池咧。咁電池系統咧都同之前有啲唔同嘅，因為佢主車電池咧同之前一樣咧，都係一個即係叫做130伏輸出嘅一個電池啦。咁亦都可以插到電腦啊、電話啊，甚至乎即係你其他裝置用都可以嘅。咁但係就當然即係插可能架車度就佢用喺佢度啦。咁另外就係咧，即係佢前面嘅手柄咧都有一個電嘅。咁有咩好處咧？就係咧，嗱佢本身係俾嗰個Smart Handle 用噶嘛。咁但係佢本身都係一個即係有 USB 嘅尿袋嚟㗎，咁可以輸入輸出。咁即係你萬一真係攞嚟救命嘅時候，呢粒電都係可以用嘅。咁同埋咧，即係叫做咧，即係今代都係冇 cut 到啦，上到一個好好用嘅燈嚟嘅。咁啊，大家都可以見到，一拉出嚟就已經可以見到嗰個嘅燈啦。咁就大家喺夜晚嘅時候一個場景可以使用啦。咁如果咧，即係大家唔想用個手柄做控制咧，亦都可以用翻遙控啦。咁呢個咧就上一代咧，大家都會見過啦。咁純粹就話今代咧就係改善咗啦，就有多一個手柄啦。但係咧就大家就要留意翻，要對翻嘅，即係唔可以兩個同時對啦。如果你用緊呢個手拉呢個咧，就用唔到遙控嘅。如果你對遙控咧用唔到手拉呢個，咁呢個要留意翻嘅。出發。咁如果大家買嘅版本咧係有摺疊嘅桌板咧，咁呢個都可以講下嘅，就係因為咧，即係如果你加咗個板嘅話，就可以變成工作台啦，又或者你譬如露營嘅小餐桌啦，咁對大家去露營啦，或者一啲拍攝現場咧都有機會有幫助。咁但係當然係睇翻自己嘅需要去加唔加啦。其實兩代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如果件產品即係比較難收嘅話咧，即係如果你攞出街咧，其實都比較麻煩嘅。咁但係如果其實我覺得架車最大嘅即係大家要攞出街嘅考慮咧，就我覺得係個重量啦。咁始終佢因為電動啦，個重量可能大家要留意翻啦。咁但係你話個 size 啦，大家可能一般嘅行李箱啦，或者你van 仔啦，都係即係普通私家車啦，都係接起嚟咧都比較方便。咁所以都呢個我覺得唔需要太擔心嘅。咁仲有一個細節位就係咧，今代咧佢嘅布咧就用咗啲網布，我自己都幾中意嘅，因為網布咧即係一來即係其實同之前一樣可以拆水嚟洗啦，二來咧我覺得咧即係如果萬一濕咗咧，尤其是我哋戶外用濕咗咧，比較容易通風咧，冇咁容易即係可能你冇咁容易爛乾啦，冇咁容易發毛啦，咁呢樣嘢都係比較緊要嘅。
咁同埋咧，即係大家如果用呢個產品始終係電動啦，咁即係大家要留意翻啦，即係佢係主要都係即係露營啦、搬運啦、大家做嘢用啦。咁啊記得就頭先我講唔好載人啦，咁就係話你唔好喺馬路上面使用啦。我知即係大家應該正常都唔會嘅。咁但係你如果即係真係有需要喺落斜啦、斜路啦一啲好多人嘅地方咧，你用嘅時候咧就更加要注意安全。始終佢都係個電動嘅一個輔助嘅助力車啦。咁總括嚟講啦，即係我覺得今次 X1 你喺呢個方向咧，都係好清晰，都係一個助力嘅有露營車啦，即係唔係單純就話一個純粹有電有識喐嘅。咁喺個控制方面咧，希望俾大家一個好啲嘅體驗啦。因為大家喺上一代嚟講都見過就話佢有一個智能嘅控制系統啦，咁就係大家可以利用呢個系統咧，容易啲控制架車。咁但係如果你即係之前有留意一代咧，其實可能或者今代最值得睇嘅嘢咧，其實係個數字上面可能真係你覺得好似差唔多咁喎。咁但係其實佢二代嚟講都係改善咗一代嘅一啲嘅痛點啦，又或者一啲嘅唔同嘅功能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啦，當然即係每一個產品都會有缺點嘅，例如即係都要同大家講翻啦，即係喺一啲控制上面，如果佢喺個手柄度再加多啲掣啦，我可以更加容易去 control 佢咧，咁就好啦。因為個手柄係好好用嘅，我自己覺得。咁用個遙控亦都係好。咁但係如果佢可以喺個手柄上再增加更加多直管嘅掣咧，我會更加中意啦。咁同埋有樣嘢就係咧，即係唯一就係如果大家即係去轉換個遙控同個手柄嘅時候咧，係需要一定嘅連接啦嘅時間啦。咁我覺得咧呢樣嘢如果可以睇個感受上面再做得好啲咧，咁我都會再好啲啦。咁但係就整體嚟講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啦，部車作為一個電動嘅露營車啦，咁你就作為一個即係好多而家我都知道好多競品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喺即係佢嘅做工啦、外觀啦、功能上面，佢有佢自己嘅優勢嘅。咁希望今日大家中意片啦，記得 like、subscribe、channel 啦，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咁我哋下一次揾更多新嘅嘢同大家試下啦。咁記得留言一齊傾下啦，下次再見，拜拜。